最近咧，有人喺網上爆料咧，就話有一位姓麥嘅女藝人聲大大又冇禮貌。呢單料爆出嚟之後，呢位女藝人不單止冇受到呢件事影響，佢反而贏得好多人幫佢平反，仲話佢真係一個好人。呢件事咧令我諗起一位10幾年前我同佢一齊主持過一個電台節目，又係姓麥又係聲大大，成日都笑容滿面嘅知名人士。佢好大方，成日都請大家食嘢，仲係唔貴唔請啊！Tony Wong 嘅蛋糕啊都捨得請我哋食。但係佢最令我印象深刻嘅就係佢對人嗰種細心。有一次我要去越南出差，開咪前咧我仲同大家講笑話，哇！聽聞越南啲酒店好猛㗎，我自己一個人瞓一間房，好驚啊！當時我都係求其講下嘅啫。點知我去越南出差之前嗰一晚，呢位麥姓師傅佢拎住一個紅色信封，佢同我講呢度咧入邊嗰道符佢已經念咗經㗎啦，叫我去到越南嗰間酒店房嗰陣時擺喺床頭度就會冇事。做完呢個節目之後，呢10幾年嚟我都冇再見過呢位麥姓師傅，亦從來都冇揾過佢幫我睇相睇風水。咁多年嚟，我都聽到唔少人對佢有好多評價，話點解呢個人咁多年都可以撈得掂？而每一次我都會同呢啲人講，佢撈得掂唔係因為佢識人多過識字，而係佢識做人，所以先至會撈得咁掂。